各位現場嘅菩薩，同埋線上網絡上面嘅菩薩，大家晚安，阿彌陀佛。咁樣大家今日一齊參與呢一場預期研考嘅介紹，其實有啲菩薩應該已經有聽過啦，就溫習下。如果未聽過嘅菩薩咧，因為今日我希望可以有因緣咧，將呢個預期研考嘅成個內容啦，盡量豐富啲同大家介紹，所以嗰個速度會比較快啲，好，有啲地方可能會比較快速。如果你暫時冇辦法好明白嘅話，都唔緊要。頭先講啊，我哋仲有幾場嘅嗰個共修會比較詳細嘅同大家分享，好，咁我哋今日咧呢個工作開始啦，因為陣間我哋會有部分係會長誦嘅，所以可唔可以轉到 PPT？我哋一齊嚟讀呢個偈頌，好，請合掌。弟子眾等練習梵唄，請諸護法龍天免參。好，問訊。好，一共呢個預期研考嘅呢個法會咧，佢係有一個緣起嘅，呢個緣起就係同一位佛陀嘅弟子有關，就係阿難尊者。阿難尊者可能大家都有聽過啦。有一日咧，佢就係樹林嗰邊打坐，收集呢個禪定嘅時候，佢係呢個禪定之中咧，佢就見到一個鬼啊，惡鬼啊，惡鬼係咩樣嚟嘅？好醜樣嘅，就係咧，同埋咧佢嘅咽喉好細嘅，好似針咁樣嘅，冇辦法食嘢。咁佢一打開口咧，就會有火咁佢所以咧，有人俾佢食物，佢都食唔到嘅。咁呢個阿難咧，見到呢個惡鬼佢就覺得有啲驚同埋都問佢：你係邊位啊？嗰個惡鬼就同佢講：我叫做面燃，塊面好似燃燒緊嘅，叫做面燃。咁阿難就問嗰個鬼王啦：點解你會變咗呢個咁樣嘅眾生啊？呢個面燃咧就同佢講：因為我生前慳吝係咪叫慳吝？好小氣唔願意同其他人分享嘅，所以咧，因為咁樣，所以我自己冇咩福報啦。所以後尾咧，往生之後咧，就變咗係一個惡鬼道嘅眾生。佢講完呢個咧，即刻話俾阿難聽：你再過多3日都會同我一樣變咗惡鬼。哇！阿難咧，佢一聽到咧就好驚哇！點解我會變惡鬼？佢就問呢個鬼王：咁我要點樣先可以免除呢個惡鬼嘅變咗惡鬼咁樣嘅一個結果咧？咁呢個面燃鬼王就同佢講：如果你唔想讀呢個惡鬼道嘅話，你要做乜嘢？好，你哋有聽過布施，布施俾邊位？惡鬼，布施俾無量無邊嘅惡鬼道嘅眾生，同埋咧布施俾一啲婆羅門仙人修行人你以咁樣嘅功德，自己就可以唔使讀惡鬼道。請問，如果你係阿難嘅話，你聽到你覺得有冇可能無量無邊嘅惡鬼3日你要點做啊？你話俾我知有方法，但係呢個方法都冇可能達到，係咪？都好似冇方法一樣，所以佢就覺得哇，咁我點算啊？3日要布施俾無量無邊嘅惡鬼道眾生，我做唔到所以咧佢即刻
翻去揾釋迦牟尼佛，世尊啊，點算啊？我冇辦法啦，我要布施無量無邊嘅惡鬼，我做唔到喎。你可唔可以救我一啲風？你持呢個造語咧，你就可以將少少嘅食物變化做無量無邊。咁你因為呢個造語嘅加持，令到呢個食物變化做無量無邊，你就可以供養布施俾無量無邊嘅惡鬼啦。跟住咧，佛陀就將呢個造語教俾阿難，所以佢就用呢個方法，令到自己可以免除咁樣嘅苦。所以呢個就係如期言巧施食呢個法門嘅一個緣起嚟嘅。好，呢邊就要講啦。其實嗰個惡鬼啊，佢唔係真係惡鬼啊，佢係一位菩薩變化現嘅，係觀世音菩薩。所以觀世音菩薩咧變化做呢個惡鬼，目的係為咗乜嘢啊？佢希望，因為阿難佢會問釋迦牟尼佛，咁釋迦牟尼佛就可以將好耐以前所教佢嘅呢個施食嘅法門，可以再講出嚟俾大家，俾依家呢個世間嘅眾生知道，可以修行呢個法門，施食布施俾惡鬼道嘅眾生嘅一個法門。所以咧，阿難尊者佢冇讀惡道，同埋咧就係佢就係延長自己嘅壽命，同埋增長自己嘅福報。咁所以我哋依家所修嘅呢個法門咧，就係因為呢個因緣而有嘅。咁大家睇咧，依家我哋講如期言巧法會，咁你哋知唔知咩叫做言巧啦？言巧就係白巧會出火嘅，就係邊個道嘅眾生啊？惡鬼道。所以我哋呢個如期言巧法會，最主要就係因為有呢個名言惡鬼，佢教我哋呢個方法。另外咧，我哋目標就係希望自己都好似阿難尊者咁樣，可以布施，透過呢個法會布施嘅俾無量無邊嘅惡鬼道眾生。咁我哋自己咧，可唔可以好似阿難咁樣增長延壽同埋增福啊？都可以嘅。好，咁頭先都有講到啦，所以呢個觀世音菩薩佢化現變咗呢個惡鬼道嘅眾生咧，我哋就稱呼佢為一個面現大士。好，咁對於呢個緣起大概知道啦。好，咁所以咧，我哋講呢個如期言巧法會啦，有啲道場或者你喺出邊咧，可能都會聽到有人話逢言巧。逢言巧就係舉辦一個如期言巧嘅法會。依家我哋逢言巧咧，或者講施食咧，最主要係依呢個如期言巧施食搖集呢一個儀軌嚟進行嘅。咁呢個儀軌咧，佢除咗係幫助惡鬼道嘅眾生之外咧，因為其實好多時候我哋都希望除咗我哋嚟參與呢個法會啦，除咗利益到惡鬼道嘅眾生，會唔會都希望自己以往嘅祖先啊，或者冤親債主啦，都可以利益到啊？所以其實呢一個法會咧，唔單單係為咗惡鬼道嘅眾生，後尾呢個儀軌咧，歷代嘅祖師大德，佢哋就加入一啲內容，所以我哋唔單單邀請惡鬼道眾生嚟，都邀請每一個參與者嘅歷代祖先啦、冤親債主可以過嚟嘅。所以佢就可以幫助除咗係惡鬼道嘅眾生之外，國內嘅孤魂都可以離開嗰個無前嗰個生命嘅苦，可以往生淨土。
咁係咁樣嘅一場嘅佛事，佢嘅目的，如果我哋參與者咧都可以延年益壽，同埋因為你同嗰啲鬼神都結下好緣咯，所以佢哋都會護持我哋，另外頭先啦，我哋主持人 Elky 菩薩佢都講到啦，呢個預期言巧啦，喺呢個佛教嘅儀軌之中咧，佢係非常有藝術性嘅，譬如咧，陣間我會俾幾段嗰個法會嘅唱誦俾大家聽，你就會聽到哇，好多唔同嘅旋律，有啲呢個內容會將你對於佛菩薩嗰個恭敬心升起，有啲內容咧會令到你感受呢啲惡鬼道嘅眾生或者呢啲孤魂，佢哋好辛苦，你好想生起一個慈悲心嚟救佢哋，所以喺呢個法會之中，呢個音樂嘅旋律好豐富，文詞優美，同埋金剛上師嘅手印都好多，好。咁講到呢度咧，喺呢場法會，我哋嚟參與嘅時候，除咗同眾生結緣之外咧，同頭先講嘅孤魂啦、惡鬼啦結緣啦，有啲人就話：哎喲，咁我唔想嚟喎，都係呢啲眾生喺度其實唔單單係呢啲眾生，更加多嘅係乜嘢啊？係佛菩薩我哋喺呢場法會一開始就係邀請佛菩薩嚟。因為我哋要做呢個法會，係透過呢個佛菩薩嘅造語嘅加持力量，先可以做到將嗰個食物變化做無量無邊嘛，同眾生結緣啦。所以我哋係邀請好多嘅佛菩薩共臨呢場法會。咁喺邀請咗佛菩薩同埋惡鬼道孤魂嗰啲過嚟咧。另外，我哋喺法會嘅現場咧，有一位好重要嘅角色，就係叫做金剛上師。金剛上師咧，佢有一個好主要嘅作用，就係佢要依據呢個儀軌咧，依據佛菩薩所教嘅方法咧，自己嚟持誦嗰啲咒語，將食物觀想變化做無量無邊。所以呢個金剛上師就係帶領大眾一齊嚟完成呢件事嘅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咁如果淨係金剛上師咧，其實一個人咧，佢嚟做呢件事都幾辛苦嘅，所以我哋就會安排好多月眾法師一齊喺嗰個台上面咧，幫手金剛上師讀嗰啲儀軌嘅內容，令到佢可以好專心嘅嚟打手印同埋觀想。請問現場係唔係仲有好多參與嘅信眾啊？大家其實都喺呢個法會中間好重要嘅一部分。因為金剛上師陣間我講落去，你哋就知咯。金剛上師佢要依呢個儀軌嚟觀想，同埋佢都要入定。如果嗰個現場咧好嘈亂糟糟嘅話，佢都唔容易完成呢件事。所以我哋每一個參與嘅信眾，如果都同嗰個法師一樣，都可以好專心攝心嘅，知道自己依家做緊嘅呢件事係可以同好多眾生結緣嘅話，咁你將自己嘅心念集中安定，好清楚嘅嚟做呢件事，你就可以幫到金剛上師一齊嚟圓滿呢個法會咯。所以每一個人都係好重要。好，咁一開始咧要俾大家中意嚟參加法會，所以介紹下佛菩薩，有邊啲佛菩薩會過嚟？好，喺呢一場法會咧，有一個好重要嘅呢個三位啦。第一位就係毗盧遮那佛，第二位咧觀世音菩薩，
第三位咧，阿難尊者啊，觀世音菩薩、阿難尊者，頭先係咪都講過啦？佢哋就係呢個法會嗰個緣起最主要嘅人物，所以一定會邀請佢哋嚟，同埋都要感恩佢哋重做呢個因緣。咁點解會邀請毗盧遮那佛咧？大家有冇聽過毗盧遮那佛？冇聽過嗬？可能有啲人會聽過清淨法身佛啊，清淨法身就係毗盧遮那佛啊，所以呢個法身佛咧就係講緊所有每一尊佛同埋我哋每一個眾生都有嘅清淨佛性，佢就係代表嚟嘅。佛教係唔係好特別？就係話眾生都可以成佛，眾生都有清淨嘅佛性。呢個係佛教好重要嘅一個點，因為我哋都有佛性，所以咧，我哋有冇可能成佛？如果我哋冇呢個佛性嘅話，我哋點樣修都唔可能成佛嘅。所以就係以毗盧遮那佛嚟代表大家原本嗰個清淨嘅佛性，或者你可以講真心啦、個性啦，其實就係講緊呢個緣起嘅空性，同埋呢個就係代表佛教好強調嘅智慧。所以喺呢個法會中間，我哋邀請毗盧遮那佛，佢就係作為一個空性智慧嘅代表。所以我哋嚟做呢一場法會，唔單單就係儀式上面做一個好似施食啦，好似派飯俾人哋食啦，就係咁樣一個模式啦，係需要用佛法清淨嘅空性智慧嚟做呢件事。陣間都會講落去。咁觀世音菩薩係代表邊一個部分啊？邊一種特質啊？慈悲，因為眾生好苦所以菩薩佢哋咧修行嘅過程咧都係不離開利益眾生嘅，所以係呢個如期研考法會，你可以講成部如期研考嘅施食嘅方法都離唔開觀世音菩薩嘅修行法門。譬如咧，我哋喺呢個儀軌裏面咧都會持準提咒、大悲咒、六字大明咒、般若波羅蜜多心經。呢個係唔係都係觀世音菩薩嘅修行法門咯？另外咧，頭先講有一個咒語，就係嗰個釋迦牟尼佛教阿難尊者嗰個咒語，叫做辨識真言，係咪都係一開始觀世音菩薩教嘅？所以呢個就係觀世音菩薩係呢個如期研考法會係好重要，教我哋好多利益眾生嘅方法。最後就係阿難尊者啦，佢就係一個創造呢個施食法門嘅因緣俾我哋嘅。呢個阿難尊者啦，佢扮演嘅角色咧，我真係覺得好讚歎佢。佢每次都係扮演一個好似好多困難嘅呢個角色嘅。係啊，呢次要3日之後要變鬼啦，佢即刻係求救啦。嗰個《楞嚴經》係咪都係咁啦？即刻要破戒咯，所以佛陀就請文殊菩薩救佢咯。但係淨係因為佢好似好多時候就係快唔得噶啦，咁就出現一啲佛陀教我哋好重要嘅法門出嚟咯。所以其實以呢部儀軌裏面講啦，唔係阿難尊者真係一個好唔得嘅修行人，係佢扮嘅。佢要創造一個因緣，令到釋迦牟尼佛可以將呢個法門講出嚟，所以係
為咗利益眾生，所以自己扮咁樣，好似唔係做嘅好好嘅嗰個狀態呵。好，所以呢三個就係我哋喺呢個法會中間會特別邀請嚟嘅一個佛菩薩聖者嘅一個對象呵。好，咁下一個我哋就要講金剛上師咯呵。呢位呢個圖片裏面嘅大家知唔知道啊？果醒法師嚇，哎呀咁啱佢呢次就會嚟做我哋嘅金剛上師啦嚇，冇報名嘅即刻要報嚇。好，咁呢個金剛上師咧，佢喺呢個法會裏面咧，佢就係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嚇。你睇佢嘅名係咪就好威啊？哎呀，金剛啊！但係呢個金剛唔係 King Kong 啊！金剛咧係佛教裏面係代表係無堅不摧嘅乜嘢智慧，冇錯。金剛般若波羅蜜多哦，就係講般若智慧。所以呢個金剛上師，你聽佢嘅名就知道咯。佢唔單單係台上面做好多動作啦，代表大眾來施食啊一個角色，唔係淨係做呢啲動作嘅唱好好聽嘅一個角色。佢重點係要乜嘢啊？空性嘅智慧、般若智慧去做呢件事，同埋要將性空嘅智慧話俾嗰啲眾生聽，因為眾生喺呢個六道輪迴裏面受苦，就係因為自己對於貪嗔癡執着太多，冇辦法放得低，冇辦法睇到因緣成空嘅道理，所以好執着哦。所以呢個金剛上師咧，佢喺呢個法會就需要好似《金剛經》所講嘅，應無所住而生其心。無所住就係話佢做呢件事係平等嘅，佢唔係話呢班眾生我中意多啲，我俾佢多啲食物，嗰啲咧我比較唔中意，陣間我全部都俾呢度。佢唔係咁樣嘅，應無所住係平等嘅，平等嘅睇住每一個眾生都有乜嘢佛性。每一個眾生，我哋幫助佢，令到佢有因緣學佛，佢都有機會改變依家呢個惡道嘅狀態，佢都有機會行上一個成佛之道。所以金剛上師要喺一個平等智慧嘅咁樣嘅狀態之下，做呢個平等施食嘅呢個佛事。咁跟住咧，生其心講嘅就係利益用呢個慈悲心嚟利益大眾。好，所以喺如期研考法會咧，好多時候就係話，雖然佛教講空性空都唔係話你咩都唔使做咯，咩都係空嘅。咁你咩都唔使做咯，因為你做完咯，我哋辦呢場法會咯，搞成年咯，搞幾個月咯，你做完9點半之後，咩都冇咯，都咁樣唔使做啦，係咪？唔係，我哋做呢個法會，雖然只係短短嘅6個鐘，佢會唔會產生影響啊？有好多因為呢6個鐘有機會嚟嘅，佢聽聞到呢個施食法門，佢聽聞到金剛上師講一啲佛教嘅道理，佢有冇可能可以放低一啲執着，放低嗰啲痛苦，願益往生淨土，可能就會有啲眾生佢可以得到利益咯。所以咧，空性係話佢可以產生各種各樣嘅變化。特別係如果我哋以善法
產生一啲善法，我哋令眾生，因為我哋嘅努力可以令到眾生產生一啲善法嘅話，咁就呢個就係有功德咯。好，所以金剛上師記住佢嘅角色就係真空產生一啲妙有，妙有就係跟住落嚟，我哋喺呢個法會中間好多好多都係妙有，我哋會變化咗好多好好嘅寶物供養佛菩薩，我哋會變出好多嘅食物嚟布施俾惡鬼道嘅眾生，因為都係建立喺嗰個空性平等嘅智慧之上。好講翻啦。頭先阿難尊者佢遇到嗰個惡鬼，個惡鬼鬼王係咪同佢講最深日就會墮惡道啦、鬼道啦？阿難尊者佢做嘅係佢點處理呢件呢個狀態啊？問佛咯，佢唔係話唉，我嘅因緣就係咁咯，我就接受佢咯，唔係啦，佢唔係。呢個唔係所謂嘅修行空嘅態度啊，係你要盡力，希望去解決呢個問題。你盡力之後，因緣未成熟就放低。但係你自己都要努力試下將呢個因緣盡量令到呢個因緣可以成熟咯。所以我哋辦呢場法會。雖然都知道未必所有嘅眾生都嚟到，但係我哋都盡量做，希望至少同我哋有因緣嘅一啲眾生，一個兩個佢可以得到利益，佢可以往生淨土，我哋都好感恩咯。好。咁呢個金剛上師咧，佢係呢個如期研考法會佢要做嘅嘢好多啊，我哋叫做三業相應。金剛上師佢三業相應，佢要邊三業相應啊？身口意。所以點解呢個法會叫做如期研考法會咧？如期係印度嗰個 yoga 啦，印度啦。佢嘅原本嘅意思咧，就係你嘅身同埋你嘅心係相應嘅。你想你依家做緊乜嘢，你嘅心就係清清楚楚知道自己做緊乜嘢。相應就係呢個金剛上師，佢需要達到，佢做呢啲施食係需要做嘅。所以喺呢個如期研考法會咧，金剛上師。佢個身體就係用呢雙手咧打手印，咁咧佢嘅口咧持咒語，讀誦咒語，佢嘅內心咧觀想同呢個咒語相應嘅梵文字。每一個咒語或者佢觀想一個觀音菩薩嚟，佢係嗰個密宗裏面咧。每一個咒語啦，或者一個佛菩薩，佢哋有一個相對應嘅梵文字。咁金剛上師佢就要做呢啲觀想，所以當佢咧好專心嘅，就係做緊打手印、持咒、觀想，其實佢就會好攝心，佢冇辦法有太多時間打妄念噶。所以呢個就係金剛上師做呢件事，去要求佢要身口意相應。咁我哋大家到時參與呢場法會，都頭先係咪講啊？我哋都會影響到金剛上師噶，所以咧我哋都要練習喺嗰個法會中間咧身口意相應。所以當我哋讀誦個經文嘅時候，你就係睇清楚，跟住咧把口就跟住讀。有啲地方咧可能話哇呢個我唔識唱哦，好難哦，點算啊？你就少少聲嘅咁樣，好似讀咁樣都得噶，讀緊嗰個文字。咁你嘅心咧清清楚楚，依家大家唱到邊度？咁你嘅身體咧需要
問訊需要禮拜你就問訊禮拜，需要合掌就合掌，需要奉掌就奉掌，需要坐好就坐好，咁你就會身口意相應嘅來完成呢一場法會。好簡單講，譬如呢個法會中間有一段金剛上師呢，佢就要觀想依家佛菩薩要過嚟啦，我要將無量無邊嘅寶物供養俾佛菩薩。有冇睇到於空性中陳十方世界，呢個十方世界之中有乜嘢？花香燈圖食物音樂，希望呢六種寶物呢可以遍滿虛空。希望佢就要觀想十方世界所有嘅世界裏面都充滿呢六種嘅寶物，係一個代表嚟嘅，嚟供養諸佛菩薩。咁佢就一路唱緊咒語，一路打手印，一路觀想。你哋呢邊俾大家睇下，金剛上師要點樣打呢啲手印啦。好，花要點樣打手印啊？有啲菩薩知道，一朵花。香咧，念香，念香。燈咧，有冇人記得？哎呀，呢個用呢個代表燈。圖咧，圖係乜嘢？香料。佢要抹啲香水啦，或者香料。印度人咧，佢哋中意俾嗰啲貴賓咧，用呢個香塗香啦，可以令到佢身體發出呢個香味啦。咁香要點樣表示啊？用呢個戒指，好似咁樣抹香。好，跟住咧食物，通常我哋係講生果啦，水果要點樣表示啊？提子你要點樣表示啊？係咁樣。頭先黏香，依家係水果。再來咧，音樂係點樣表示啊？係打鼓。用打鼓嚟代表呢個音樂。好，陣間我哋就嚟睇下呢個金剛上師，佢係一路唱呢個供養一嘅咒語，一路做呢啲手印，係點樣嘅狀態？我要準備供花咯。一朵花。好，要準備供養花香，打手印、持咒同埋咧觀想。係一個係燈，呢個燈。係一個就係圖。水果。好，下一個音樂。準備打鼓咯。有冇睇到手啊？好，有冇睇到？呢個就係金剛上師啦。佢要喺呢個法會中間做好多呢個一路觀賞。如果係你有冇時間打夢念啊？坐都來唔及咯。係，所以呢個就係透過呢啲動作、呢啲造語、呢啲觀賞，令到我哋好投入，係做呢啲希望自己可以供養到諸佛菩薩呢件事。
咁預期然後咧，除咗我哋頭先講嘅邀請咗好多眾生之外咧，我哋就知道預期然後施食可以利益到好多人。第一個就係主角惡鬼道嘅眾生，因為我哋喺呢個儀軌就會持誦嗰個辨識嘅咒語，同埋咧施食俾嗰啲惡鬼道眾生，令佢哋可以食飽。再嚟咧，頭先有冇講啊？可以邀請自己嘅歷代祖先嚟，冤親債主嚟，希望我哋可以解冤釋結，希望往生嘅親人都有機會聽聞佛法去淨土，所以都會邀請佢哋。有啲人就話咧，法師啊，我覺得我嘅祖先一定唔係惡鬼哦，一定唔係惡道，因為我以前都幫佢做過好多功德咯。咁你可唔可以如果係咁樣嘅話，你都可以將自己施食嘅功德回向俾佢哋咯。佢哋會因為我哋做咁樣嘅功德咧，佢都可以同嗰啲惡鬼道嘅眾生結下好緣。佢自己會唔會增加福報啊？都會嘅，我哋可以回向俾佢哋咯。咁大家有冇參與嘅大眾會唔會得到利益啊？會嘅。一個你喺嗰個法會中間，你都會聽聞佛法，你都會慢慢喺嗰個法會中同呢啲因為聽聞佛法，自己都可以打開自己嘅心同埋觀念，同埋咧好實際嘅就係同呢啲眾生結下好緣，同自己嘅歷代祖先冤親債主結下好緣嘅。所以其實我哋可以利益嘅眾生係好多嘅，唔單單係惡鬼道眾生。好，咁我哋知道啦。咁我哋想利益嘅眾生嘅對象，大概係呢三類咧。咁喺呢個如期然後嘅法會嘅壇場咧，我哋就有一啲相對應嘅設計。所以喺呢個如期然後法會咧，最主要會有三個壇場，中間呢個最主要嘅叫做主壇，或者咧有啲人就係稱呼為如期壇。你叫主壇、如期壇都得。呢個主壇係俾邊位參加嘅？就係俾金剛上師啦、月眾法師，佢哋就係坐喺嗰邊帶領我哋所有嘅參與者一齊嚟進行呢一場法會。所以大家都會坐喺主壇嗰邊，跟隨金剛上師。好，下一個咧就係叫做功德堂。功德堂目的係做乜嘢嘅？就係大家到時參與法會咧，就會鼓勵大家你上網喺嗰個雲端嗰邊寫你想邀請嘅自己嘅祖先啦，或者往生嘅親人啦，或者係冤親債主啦，你哋就係呢個功德堂呢邊登記。登記咗之後咧，到時咧就會有一啲雲端牌尾打出嚟。好，所以功德堂我哋知道就係邀請歷代祖先冤親債主嚟嘅地方。所以好，呢個係功德堂。下一個咧，名言壇。大家依家知道啦，名言代表名言大事，所以最主要係為咗邊一類嘅眾生啊？惡鬼道嘅。惡鬼道嘅眾生，佢哋係唔係食飽啊？所以我哋會喺呢個名言壇咧擺好多食物，呢個叫做贊普，擺好多食物俾佢哋食。依家我哋嚟睇下呢幾個壇場嘅狀態。呢個就係主壇咯，就會有金剛上師、好多法師坐喺嗰邊帶領大眾一齊嚟修行。所有嘅法會絕大多數嘅時間都喺呢度進行嘅。功德堂就係我哋寫呢個功德牌位嘅，佢會打出嚟嘅地方。呢個就係
大家知唔知道法鼓山有一個叫做雲端牌位嘅呢個雲端祈福嘅一個網站啊？知道嗬？如果你唔知，可以問下。我哋每日都有義工喺嗰邊解釋，你可以問下。我想邀請自己嘅祖先，我要喺邊度登記，或者我喺網絡上面要點樣操作，都可以問下義工。咁到時呢，個功德堂呢，就會將大家所登記嘅呢個祖先嘅名或者往生者嘅名，一個一個咁樣輪流咁樣打出嚟嘅。所以你都可以將你嘅後心或者呢個祝福嘅心喺呢度表達出嚟嘅。好，再嚟面言壇。有冇睇到呢個好威嘅面呢個鬼王啊？其實你睇到上面，哇，唔係好清楚，上邊係咪有一尊菩薩？呢個就係代表啦。面言大士佢原本就係觀世音菩薩。好。咁呢個三個壇場，呢個就係講贊普咯。贊普咧就係我哋會準備好多好多食物，實際上就係擺喺嗰邊。大家一望到，哇！呢個贊普咁靚啊，咁多食物啦，都知道陣間我哋會希望眾生可以食飽，所以就準備好多呢啲食物幫我哋觀賞。最尾咧，呢啲食物係咪自己食啊？都唔係啦，我哋都會捐出去嘅。已經聯絡咗一啲慈善機構啦，或者一啲弱勢嘅團體啦。到時都會捐出去俾佢哋嘅。所以好似呢啲係成個都係米嚟嘅。我哋都有準備好多米啊，要準備到時都會布施出去嘅。好，呢個就係須彌山，用呢個米咧整出一個好似須彌山咁樣啦。好，所以到時我哋係呢個法會咧都有一個項目係護持呢個贊普嘅。或者有啲就叫做甘樂法食。如果你都想同一啲慈善機構啦，佢哋結緣啦，或者想布施俾嗰個惡鬼道嘅眾生，你都可以做咁樣嘅贊普嘅功德嘅。大家都可以參與嘅。好，唔係打廣告啦，就係要解釋俾大家聽啊。好，咁個預期言考咧講翻呢個儀軌咧。最主要有三個大嘅內容。第一個部分壇場參禮，第二個部分金剛上師佢要登台開始演法，佢就依呢個儀軌嘅內容要準備做邀請佛菩薩同埋施食嘅呢個佛事。第三個咧，當我哋將所有嘅呢個佛事都做完之後，會功德回向。大概就係呢三個部分。咁喺呢個法會咧，呢個法會差唔多有5個半鐘，時間都好長。前面第一個鐘咧，就係我哋叫做壇場參禮。就係會到每一個壇場上香安慰。譬如我哋一開始喺呢個主壇咧，上香完畢之後咧，就行到功德堂。功德堂呢邊咧，我哋就會安慰就係話擺一個象徵嘅一個牌位。跟住咧就會打出嚟你哋大家所寫嘅嗰個歷代祖先嘅牌位。依家法鼓山已經唔用呢個實體嘅個紙牌位啦，都係用雲端數位嘅牌位。咁因為之後我哋就唔燒咯，比較環保啲，所以係用呢種電子嘅雲端嘅牌位。好，咁功德堂完畢之後咧，我哋就會過去面言壇，面言大士嗰邊都會上香，跟住聚，一齊都準備好啦，每一個壇場都安排好啦，就翻嚟主壇進行下一個佛事啦。前面差唔多有成1個鐘，
都係呢三個壇場做呢啲準備工作。哇！所以有啲菩薩就問：佛師啊，我睇呢個法會好似冇灑淨喎，其實會唔會灑淨嘅？會唔會安慰嘅？有，就係呢度都會做嘅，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好，第二個部分呢個就係重點嚟嘅。當呢個金剛上師咧，佢翻嚟帶領大眾翻嚟呢個主壇之後咧，佢就要登台開始做呢個佛事咯。咁所有嘅佛事咧，分兩大部分。第一個部分叫做敬供，以恭敬心嚟供養諸佛菩薩。第二個部分咧，悲施，以慈悲心嚟布施俾國內嘅眾生。所以第一個上半場係呢個法會咧，分咗上半場同埋下半場。中間會俾大家休息下，食下飯。咁上半場咧，我哋就主要就係邀請佛菩薩嚟壇場。下半場咧就係召錢，我哋叫做召錢，希望佢哋可以嚟法會。咁我哋就會施食俾眾生。你記得有呢兩大部分。咁喺呢個上半場邀請佛菩薩嚟咧，總共有幾個段落。你哋唔使記咁多啦。你睇呢邊係一段，就金剛上師佢一開始會升咗，升咗。咁升咗之後咧，下一個就會將呢個壇場咧再一次整理好。所以我哋係呢個部分會結界、灑淨同埋帶領大眾歸依。呢個就係上半場，係呢個部分會做一啲準備工作。再下嚟咧，上半場嘅最後咧，開始就會觀賞，因為陣間佛菩薩要嚟咯，我哋就要開始觀賞呢個壇場係充滿各種各樣嘅寶物來供養將嚟嘅呢個佛菩薩。頭先係唔係俾大家睇嗰段影片啊？要觀賞有花香燈燭果音樂，就係呢度會開始做呢啲部分。好，咁金剛上師咧，佢就會先座。佢先座之後咧，佢嘅頭頂上面咧就會戴一個黃色嘅帽啦。嗰個帽咧，我哋就叫做毗盧帽。毗盧帽頭先有冇聽到呢個名啊？就係代表毗盧遮那佛。佢戴上登台之後，戴上呢個帽咧，佢就自己就要觀賞，我要同呢個毗盧遮那佛清淨嘅佛性相應。其實就係提醒自己要同佛菩薩嗰個性空嘅智慧相應。好，再嚟下一個階段咧，佢就要開始嚟做呢個佛事咯。呢個佛事要開始之前咧，佢就會唱一段。我唱俾大家聽。夫以等於覺顯密之中，六度祈求，開啟無離生之門，三壇燈施，一心讚記，全身終是大悲王，三業因悉陀提供成和利子。好，呢一段就係金剛上師上台之後，佢就會
同大家講，我哋依家要開始修行咯。我登上仙座咯，咁我下邊嘅修行咧要點樣修？修六道。六道咧就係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自般若。好，就係你做呢啲布施嘅呢啲行為咧，一定離唔開智慧嘅。好，因為咧，如果你冇一個同般若相應嘅布施咧，你可能喺布施嘅過程之中，你會帶住好多自我嘅貪心，或者咧得唔到相應嘅結果嘅時候嘅嗔心。所以咧，有以呢個般若智慧嚟做呢個平等不執着嘅布施，你自己喺布施嗰一刻，利益到眾生，你就係歡喜嘅。同埋咧，你逢得低，不論你布施之後嘅結果係乜嘢，或者暫時冇見到結果，你都唔會受影響。咁呢個就係以智慧嚟布施嘅一個比較好嘅心態呵。咁我哋要點樣布施啊？三壇等施，三壇等施講嘅就係財施、法施、無為施。所以我哋喺嗰個法會中間，你有能力，你想做一啲物質上面嘅布施，金錢上面嘅布施都好好。如果覺得我好專心嘅嚟參與法會，我好認真嘅嚟了解嗰個儀軌嘅內容，喺呢個法會中間，我都係同金剛上師一樣，身口亦相應。咁你係咪做緊法事啊？係啊，因為你將自己嘅心念同法相應，你就會感應到，你將自己嘅心念俾嗰啲眾生感應到佛法嘅好。咁我哋可唔可以做到無為施啊？係無為施要點做啊？就係話你多啲鼓勵其他人啊，或者眾生嚟啊，同埋話俾佢哋聽，你哋唔使驚啊。雖然都會有眾生啊，你用一個善巧方便解釋俾佢哋聽，其實我哋係同眾生結善緣。係令到佢哋唔使驚，佢哋願意嚟參與呢一場殊勝嘅法會，係唔係都係一個無為施嚟嘅啊？令到所有參與嘅人都可以心安嘅得到呢個法會嘅好大嘅利益。好，咁跟住咧，金剛上師佢都要入定啊！喺呢一句有冇講到一心鎮寂？鎮寂一心鎮寂嗬，就係自己要準備將心定落嚟，安定落嚟，全身重視大悲王，就係同觀世音菩薩入定之後，同觀世音菩薩嘅慈悲相應，三熱應世係難。三熱係邊三熱啊？係啦，就係頭先講嘅金剛上師都要身口意，我哋都要身口意。咁金剛上師就全身同呢個觀世音菩薩相應咧，佢嘅身口意，佢內心要觀想一個字，叫做舍利子。就係有冇睇到下邊有一個字啊？呢個梵文字就係舍利子，就係觀世音菩薩嘅象徵啊，梵文字嘅象徵，有冇睇到呢個字？嗰個字就係舍利子，好，所以嗰個舍利子就係代表觀世音菩薩，佢就係一個梵文嚟嘅，好，點解叫做舍利子啊？因為佢嘅聲音，嗰個梵文嘅聲音就係
合理，所以就叫做合理字啦。我嘅發音唔係好標準嘅嚇，但大概係咁樣呵。好，咁跟住金光上師佢登台先座之後咧，佢入咗定，跟住就要將呢個壇場灑淨，咁跟住就會持誦觀世音菩薩嘅大悲咒，加持台上面一啲甘露水，之後佢就會用呢啲甘露水嚟灑淨成個壇場。好，之後咧，壇場清淨啦。壇場都結界啦，都準備好啦，實體嘅環境準備好，我哋嘅內心需唔需要準備啊？係內心嘅準備就係皈依。作為一個修行人，或者作為一個佛弟子，我哋念頭或者行為嘅標準就係佛法真三寶，所以皈依咧就係提醒翻我哋，跟住落嚟所做嘅一切，我哋都係依據佛法真三寶所教導我哋嘅內容來進行，自己嘅心準備好啦，下邊嗰啲觀想啊、供養啊，就會同呢個法相應。所以喺呢一段就會讚歎點解我哋要皈依三寶，三寶對於我哋嘅生命，或者對於我哋做呢件事有咩重要？其實另外一個都係話俾眾生聽。好，再長少少啦，咁樣大家就比較唔會眼瞓啦。扶三寶者，千聲寒雨，萬劫難逢，皈依者，福增無量。歷念者，罪滅河沙，譬如靈丹之妙藥，療百病已捐出。若以懇切之誠心，故求而不應，說謂道。冥冥大業中，三寶為燈燭，滔滔苦海內，三寶為舟航。炎炎火災中，三寶為雨遮。有時悉心仰望，當求出世之因，密語宣揚，定感超凡之過。三寶功德難盡瞻仰，養老諸世，此因弘。好，咁呢邊就會鼓勵大家要皈依三寶，而三寶幫我哋安定自己嘅心，作為我哋生命未來嘅方向。同埋其實都係讚歎三寶，因為陣間我哋就會用咁樣嘅心，知道原來三寶對我哋生命係重要嘅，就邀請三寶嘅光臨呢個法會嘅現場。咁要邀請三寶嚟，係唔係要將呢個地方整理好啊？整理乾淨啦，整理莊嚴啦，所以下邊就會有一個道場觀同埋供養曼陀羅，呢兩個動作。金剛上師嘅台上面咧，會有一個法器，大家有冇見到啊？呢個圓形嘅
紅色嘅圓形嘅呢個我哋叫做曼陀羅。曼陀羅咧，金剛上師就係透過呢個曼陀羅，大家睇呢個係個圖嚟嘅嗰個曼陀羅咧，其實就係寫緊呢一個世界，呢一個小世界嘅一啲重要嘅代表。譬如咧，以古代印度咧，佢哋覺得呢個世界中間係須彌山，跟住咧兩邊有日月再來咧喺呢個須彌山嘅四邊咧有四大部洲，有冇見到啊？南、西、北、東，東南西北嗰個四大部洲都喺呢度，所以金剛上師佢就透過呢個曼陀羅觀賞我哋呢個世界四大部洲、須彌山等等一切嘅地方，都係充滿我哋所想供養嘅嗰啲花香燈土果。所以金剛上師佢係呢個部分咧，佢就會將自己台上面一啲米啦，佢每年到一個地方，佢就擺一粒米上去，代表我將一個寶物擺上去，同埋佢都要觀賞呢啲米咧變化咗好多好多嘅寶物出嚟。呢啲觀賞容唔容易啊？我都覺得好難，所以我上網咧揾到一個 AI 嘅影片咯，俾大家睇下呢個點樣觀賞啊，所以可能可以大概了解下，可能係咁樣嘅狀況嚟嘅。好，咁樣會唔會比較少少有啲概念啊？就係一個圓盤，你要觀賞呢個係變咗一個立體嘅，跟住咧好嗰個好莊嚴嘅一啲寶物啦、花啦、燈啦等等都有啦，跟住咧諸佛菩薩都會嚟到呢個世界。其實唔單單係嗰個圓盤啦、細個啦，其實係透過呢個嚟觀賞我哋呢個世界係無量無邊嘅寶物都好莊嚴嘅喺呢度嘅。好，跟住咧喺到呢個上半場咧，當我哋邀請佛菩薩光臨之後咧，係咪就要供養諸佛菩薩啦？呢個部分就開始會唱誦一啲供養嘅呢個讚偈啦。咁除咗供養諸佛菩薩之外，供養完畢之外咧，我哋都會同十方嘅諸佛菩薩講下，表達我哋嘅願望。諸佛菩薩，今日我哋邀請你哋過嚟，除咗我哋好感恩之外，都好希望你哋幫我哋完成一件大事。所以呢邊要講出嚟咩事嚟㗎？就係希望利益我哋邀請嚟嘅眾生，施食俾佢哋。所以呢邊會有一段希望咧，諸佛菩薩嚟或者一啲護法龍天咧，大家一齊嚟同埋咧用佢哋嘅威光啦，護念大眾。跟住咧就希望一齊各種各類嘅眾生啦、惡鬼啦、我哋嘅多生父母啦、歷代祖先啦、一切冤家啦，種種都可以因為佛菩薩嘅加持，喺呢個法會嘅時間點，佢哋決定可以共臨呢個法會。有啲眾生係好辛苦嘅，或者有啲眾生係好冇膽嘅，或者有啲眾生係好冇因緣嘅，佢冇機會嚟到嘅。你就算邀請佢，都未必會嚟嘅。所以我哋希望佛菩薩加持，令到佢哋嗰啲障礙可以消除，即係有機會嚟參與呢一場平等布施嘅法會。
咁跟住邀請佢哋嚟要做乜嘢咧？希望佢哋都可以接受到佛菩薩嗰個上妙法味。法味係乜嘢？就係佛法嘅觀念。所以我哋唔單單係俾佢哋飲甘露水、食飽飯，同埋咧都要俾佢哋聽聞佛法之後咧，可以發菩提心，離開邪行。邪行就係話唔使做嗰啲惡因啊。譬如頭先講嗰個惡鬼道嘅眾生，就係生前點樣啊？慳論係咪？慳論啦，唔中意分享啦，或者咩都係要變做係自己嘅啦。咁因為咁樣可能就同人哋有好多衝突啦，做好多惡業啦，所以希望佢哋遠離邪行，咁就可以唔再受嗰啲惡鬼道嘅苦咯。所以呢個就係希望佢哋同十方嘅諸佛菩薩話，我哋希望佛菩薩加持我哋做呢件事。好，跟住落嚟，當我哋邀請佛菩薩嚟之後，同埋都同佛菩薩表達我哋嘅願望之後咧，下一個部分就係開始第二段下半場呢個重點，慈悲嘅施食咯。咁金剛上師要帶領大眾一齊做呢個施食咧，第一個都係入殿先。入殿之後咧，中間有冇睇到召請顯施食呢一個部分，就係召請我哋嘅歷代祖先、冤親債主同埋一啲孤魂，啱啱往生嗰啲孤魂都嚟參與。再過嚟咧，第四、第五咧，滅障密施呢個部分係要做乜嘢？呢場法會嘅一開始嘅緣起係為咗邊啲眾生啊？係，所以呢一個部分就係要施食俾惡鬼道嘅眾生咯，係最後邊中途係就係擺喺呢度咯。好，咁講上師喺呢個下半場，一開始佢係咪都有啊？都有嗰個入定啊？入定同觀音菩薩相應之後，用觀音菩薩嗰個慈悲願力咧，變化出清淨一個壇場，邀請佛菩薩嚟。今次再入定，同觀音菩薩嘅慈悲心相應之後，邀請眾生嚟，希望我哋可以用呢個慈悲心變化出好多佢哋需要嘅食物，同埋一啲佛法嘅觀念。好，下一個部分就會召請我哋孤魂同埋歷代祖先啦。咁一開始呢個召請咧有3段文字。好，我簡單唱俾大家聽。今吾世間，於土如梭，相骨肉一分離，度陰容何在？第二段，願觀三有色，淨聽水無聲，春去花還在，人來鳥不驚。第3段浮生如夢，幻知非見，不憑我佛之詞，何遂超生之路？
呢三段咧，其實就係要話俾我哋想邀請嘅孤魂嘅眾生嚇。其實當我哋遇到生離死別嘅呢個狀態嘅時候，係唔係最感傷嘅時候啊？金烏持劍，玉兔如索，係呢個講緊嘅係乜嘢啊？時間，金烏就係太陽，玉兔咧月亮，日月每日咁樣不斷嘅變化，就係時間過咗好快咯。我哋同自己嘅親人離開分離，到依家都冇機會再睇到佢哋嘅面容啦。呢個係唔係對眾生有情眾生嚟講係最傷心嘅一個感觸啦？嚇！我哋好多嘅苦或者過唔去嘅，就係因為遇到咁樣嘅狀況。嚇！你心愛嘅人，依家都再冇辦法再睇到咯。嚇！但係如果人生冇辦法避開咁樣嘅狀況嘅話，係唔係就係話我哋永遠都係苦嘅呢？唔係，佛法就係要教我哋轉變觀念，一個係開始慢慢接受生死無常嘅變化係自然嘅現象。所以一開始就要接受咁樣，我哋就慢慢開始有可以離苦嘅可能。因為唔接受嘅話，就會一直喺嗰種情緒同埋痛苦之中。所以呢邊就講遠觀山有色，近聽水無聲。春去花還在，人來鳥不驚。原本呢，春天過去嘅話，花係唔係就唔喺度啦？原本人行過嚟嘅時候，嗰啲雀仔係咪就會飛走噶？點解春去花還在，人來鳥不驚呢？其實呢邊就係講，當我哋修行，體驗到自己嗰個清淨嘅佛性，或者體驗到每一個現象，佢嘅本質就係緣起性空。不論呢個現象佢點樣變化，個空性嘅本質都唔會改變嘅。所以所有嘅生老病死都係一個不斷變化嘅現象，但係呢，本質有冇變化？如果我哋可以睇到一時間嘅生老病死嘅變化，佢淨係一個自然嘅現象，佢都會不斷嘅持續嘅。但係呢，我哋可以以一個空性嘅智慧嚟睇嘅話，就比較容易放得低暫時呢個現象上面嘅執着，就比較唔會咁痛苦咯。所以呢邊就係同我哋講，要理解生命嘅本質係乜嘢，呢個就係佛法要教俾我哋可以離苦嘅一個智慧。再嚟下一段就係話俾嗰啲孤魂聽咯。浮生若夢，幻指非堅。我哋呢一期嘅生命或者孤魂，佢哋喺依家嗰個生命狀態，嗰啲咧都係虛幻嘅。就好似我哋依家有呢個身體，你覺得係唔係好實在嘅？其實佢都係變化緊。以佛教嚟講，虛幻唔係話佢唔喺度，而係話佢時時刻刻都喺變化緊。佢唔係咁樣實際固定不變嘅，所以你冇將呢個會變化嘅嘢當作係你依靠安心嘅一個主要嘅目標。譬如咧，你覺得我就係依家咁樣靚仔嘅狀況啦，係呢個就係我學得嘅
過咗10年你就唔係呢個樣咯，咁你就會好多煩惱出現咯。所以復生若夢啦，呢個靚仔都係夢境啦，冇呢個係唔堅固嘅，所以咧，我哋需要慢慢去了解佛菩薩慈悲智慧，先可以超越呢種執着於虛幻嘅夢境嘅苦。所以呢一段咧，其實就係話俾孤雲聽，修行佛法，放低執着，睇到呢個空性，就可以將自己由呢個變化中揾到一個安穩嘅力量。令到自己心可以安落嚟，同埋咧唔使記着喺嗰個痛苦之中打轉咯。好，所以跟住落嚟講完呢一段之後，我哋就會召請實以來嘅眾生，因為嗰啲孤魂咧，可能咧佢生前係做某一啲係生前係有一啲狀況，佢死咗之後咧。佢死咗之後，佢死咗之後，佢就唔放唔低啦。所以我哋就邀請佢哋嚟，話俾佢哋聽，邊12種啊？國王啦，嗰啲英雄啦，大臣啦，讀書人啦，同埋咧呢個係。講緊嘅係出家人，呢個咧道士、他鄉客旅，講緊係出外經商嘅啦，做生意嘅啦，呢個香港好多啦，另外再嚟咧，淨蒙兵卒就係古代係唔係都會打戰爭啊，打仗嘅，好，再嚟咧。呢個對於女眾嚟難產嘅咯，另外咧有啲惡人，佢就係想做一啲惡事嘅咁樣嘅人。呢個對於女眾，古代女眾係咪受苦好多啊？唔公平嘅對待啦。再嚟咧，有啲係雙王行事嘅王死嘅，所以就邀請呢12類嘅眾生都過嚟。其實每一類嘅眾生，佢都有一段長頌內容係好感人嘅。嗱呢邊咧，我就揾呢一段，因為我覺得香港呢邊係經商嘅人特別多啦，可能你哋會比較雙言啲。佢就話啦，趙錢邊種啊？江湖幾縷，南北經商，圖財萬里有心，急獲千金貿易。風波不測，身高於夫之中，吐露南方，名上揚長知縣。五湖之破，北水雲暗暗，客混東逐，水悠悠。就係講緊邊種嘅眾生啊？離開自己嘅家鄉，希望揾食就去到其他地方。咁可能遭遇一啲不幸啦，或者就冇辦法返咗自己家鄉啦。咁如果係因為咁樣而往生嘅孤魂咧，我哋就請佢哋嚟，你放低過往嗰一切，因為依家更加重要嘅係乜嘢？我哋會介紹俾你哋聽往生淨土。所以係呢邊咧，每一類嘅眾生，頭先所講嘅每一類嘅眾生，國王啦，個婦女啦，出家眾啦，都會話俾佢哋聽。過往你係可能係經歷過咁樣嘅辛苦，你可能好唔捨得，覺得自己嗰個情景都好想揸住，但係咧已經因緣圓滿咯，你可以放低咯。因為依家仲有一啲更加好嘅選擇等待緊我哋。好，
邀請呢12類嘅眾生嚟到之後咧，跟住就會做顯施食。頭先係咪有睇過顯施食？顯施食咧就係話金剛上師佢台面上面會有好多加持過嘅米啦、銅果啦，佢就會觀賞將呢啲食物灑出去，俾我哋邀請嚟嘅孤魂嘅眾生嚟食。所以到時咧唱到呢一個部分，就會有好多法師、金剛上師佢會灑銅果，同埋咧有好多法師或者義工咧，佢哋就會拎住嗰啲銅果咧喺呢個法會現場咧四圍咁樣灑出去，俾所有嘅孤魂。我哋邀請嘅歷代祖先啊，你話我哋祖先唔需要食啦，都好啦，我哋都我哋都係幫佢做功德，你咁樣諗都得，好。所以呢個施食咧，佢前面會長一段。起手歸依雄，水月金融，住海岸在阎浮，運廣慈心眾，發弘誓願度脫凡龍，彌陀寶冠瓔珞頂戴花玲瓏。呢個講嘅就係觀世音菩薩。起手就係話我將我嘅頭咁樣就係擺落去啦。歸依上就係歸依呢位菩薩，邊位啊？水月金融，水月有冇聽過水月觀音啊？其實呢個就係講觀音菩薩，佢住喺南海啦，係咪？跟住咧，觀音菩薩佢嘅頭頂咧有一個寶冠啦，寶冠中間通常都係有阿彌陀佛。呢邊就係話我哋因為頭先召請孤魂祖先冤親債主佢哋過嚟啦，依家就係邀請觀音菩薩加持，希望佢哋希望觀音菩薩尋聲救苦，將嗰啲眾生嘅苦難都可以化作清風。觀音菩薩手中嘅甘露水灑喺嗰個王者嘅口中，令到佢哋都可以食到呢啲食物，就會唱呢段。後邊咧就頭先係咪邀請咗各種各類嘅眾生嚟啦？呢邊就會唱呢一段啦。希望啦，嗰啲國王啦，嗰啲朝臣啦，嗰啲武將啦，或者嗰啲好苦志寒窗內映雪透光，就係讀書人啦，或者係呢個係講緊係出家人啦，希望呢啲往生未去到淨土修行嘅孤魂，全部都可以點樣啊？淚掃甘露味，呢邊都係啦。生前你係孝子賢孫啦，你可能往生咗啦，自己嘅父母仲係病床上面啦，你好捨唔得啦，你內心都掛住佢哋啦，同呢啲孤魂講，你放低，你淚掃甘露味，跟住咧之後我哋會要鼓勵佢哋點樣啊？知道有阿彌陀佛，知道阿彌陀佛會接引眾生去到極樂世界。如果我哋可以去到極樂世界修行之後，你有能力係唔係都可以再翻嚟呢個娑婆世界，幫助你想幫助嘅人？所以就係話俾嗰啲孤魂或者啲眾生聽，去淨土修行之後，你就可以解決好多你原本掛住嘅嗰啲放低嚟嘅嗰啲事，同埋你會有更加多嘅慈悲智慧嘅能力嘅。好，呢個就係邀請我哋嘅歷代祖先嚟做呢個顯施食。好，下一段咧要做乜嘢？最主要我哋要利益嘅惡鬼道嘅眾生。
惡鬼道嘅眾生咧，佢哋嘅障礙都多啲，所以咧呢邊就會依據佛經。頭先係咪有講一個緣起啊？就係話阿難尊者佢想布施啦，咁佛陀就教佢一啲施食嘅咒語同埋個儀軌。呢個滅障咧就係依頭先嗰個儀軌嗰個流程嚟進行，所以咧一開始召遣惡鬼啦，跟住咧呢啲惡鬼因為佢本身就好多障礙啦，所以幫佢咧破電業啊，吹嗰啲罪啦。其實所謂嘅吹罪咧，我哋其他人有冇辦法幫佢吹罪啊？更加重要嘅係佢自己要生起一個懺悔心，所以我哋就教導佢知道，對於自己依家會有咁樣嘅狀態，要知道懺悔。你可以生起一個懺悔心嘅話，自己個心念就會轉變，個惡意就有轉變嘅可能性咯。跟住就用個施甘露水啦，開咽喉真言啦，所以喺呢一個部分就會唱誦好多好多嘅咒語嘅，希望佢哋嗰啲障礙咧可以消除。跟住落嚟，我哋會邀請七尊如來嚟教導。係，其實頭先講嗰個故事啊，個緣起係咪話釋迦牟尼佛教阿難，你要持一個造語就可以變化，令到呢啲食物變化做無量無邊啦，去俾惡鬼道。其實呢個下半段咧，呢個故事嘅下半段係講緊釋迦牟尼佛教嗰個阿難咧，除咗持咒施食之外，你仲可以念七如來嘅名，用呢個七如來嘅功德嚟加持惡鬼道嘅眾生，令佢哋可以改變呢個惡鬼道嘅樣貌，同埋呢個眾生嘅一啲果報嘅苦。所以呢一段就會千念七如來。所以我哋除咗請七如來之外咧，再一次帶領佢哋皈依三寶，發菩提心。之後咧，就用嗰個辨識真言施食俾佢哋。辨識真言，大家知唔知道係邊個真言啊？講咁耐啦，一開始就講呢個係最主要嘅咒語啦，嗬，變化食物嘅個咒語。咁大家有冇聽過啊？有。南無沙瓦旦他耶多瓦魯智地安三波來三波來吽，係就係，謎底就係咁樣啦。一開始講嘅就係呢個咒語，所以到呢度咧就會持呢個咒語，將食物變化出嚟，救到呢個惡鬼道嘅眾生。好。我哋嚟聽一段嗰個音檔，就係呢個講緊邀請七如來嘅呢一段，大家可以聽下。此等我今為汝稱讚如來吉祥名號，能令汝等永離三途八難之苦，常為汝海真經佛子，南無報身如來。等若聞離波如來名號，能令汝等常得安樂，永離盡怖清淨快樂。南無廣波身如來。南無
諸佛子等若聞廣普生如來名號，能令汝等惡鬼真煙業火庭燒，清涼通達所受飲食得甘露味。南無妙色身如來。佛子等若聞妙色身如來名號，能令汝等不受醜陋，諸根具足相好圓滿殊勝當願天上人間最為地。南無多寶如來。佛子等若聞多寶如來名號，能令汝等具足財寶稱義所需受用無盡。南無阿彌陀如來。諸佛子等若聞阿彌陀如來名號，能令汝等往生西方極樂淨土蓮花化身入不退定。南無世間廣大威德自在光明如來。有家為世界靈那界雷索塔波薩拉耶達塔格達耶。好啊，呢一段就係俾大家知道，我哋就會邀請七如來嚟幫助嗰啲惡鬼道嘅眾生哈。好，其實你大家可以睇下中間係唔係有一啲咒語啊？其實嗰個咒語就係嗰尊佛嘅名啊。南無阿彌陀如來，個咒語係乜嘢？南無阿彌多婆耶，特他吉達就係如來，特他吉達就係如來。所以每一個前面嗰啲咒語最終係咪都係特他吉達耶？就係咩咩咩如來嚟嘅。所以其實呢個咒語就係嗰尊佛嘅名。哦，咁我簡單整理下，點解要邀請呢啲佛呢啲七尊如來過嚟咧？其實就係對應惡鬼道眾生佢哋嘅一啲狀況。譬如咧，離怖為如來，你聽到佢嘅名可以點用啊？常得安樂，永離堅怖，清淨快樂。惡鬼道嘅眾生佢哋好憂愁啊，同埋咧好冇自信啦，冇食物啦，所以其實佢內心都係驚嘅。咁我哋希望以離怖為如來嘅名功德加持佢哋，令到佢哋心去安樂，唔使驚恐，可以嚟歡喜嚟參與呢場法會。跟住咧，廣博身如來，呢個惡鬼道嘅咽喉係咪好細啊？同埋佢哋有呢個火啦，都食唔到啦，所以我哋千年嗰個廣博身如來咧，佢嘅功德就可以令到佢哋清涼通達，所受飲食得到嗰啲甘露味。妙色身如來咧，惡鬼道嘅眾生就係你千年嗰個就可以不受醜陋，諸根具足，相好圓滿，殊善端嚴。哇！天上人間最為第一啦！再嚟，南無多寶如來。惡鬼道嘅眾生係咪因為慳吝啦，所以今生就冇福報啦？所以千年多寶如來，佢哋就可以具足財寶陳億所需，受用無盡。咁你中意妙色身如來多啲，或者多寶如來多啲嘅？
每樣都好啊！我哋就係千年呢啲如來，都係祝福自己同埋眾生，都係少啲咁樣嘅苦啊，咁都可以。所以佛教都唔係話咩都唔需要啦啊！你放低一切就咩？其實都好，我哋都鼓勵大家，你可以用呢啲嚟做乜嘢？唔咗係行成，唔係為咗我自己，因為可以不受醜陋，諸嘅書聖端嚴，天上人間最為第一，所以咧大家都會好中意我，大家都會咩對我好。呢個就唔係修行，或者我哋持重呢啲造語嘅目的，係希望用咁樣嘅工具咧，去幫到眾生嘅。好，再嚟咧，當我哋施食完畢之後，係呢個法會咧，最尾會幫呢啲眾生咧受三昧耶戒。三昧耶戒咧，佢嘅內容就係食來六義戒，就係無義不斷，食善法戒，無善不積，食眾生戒，無心不度，就係度一切眾生。所以呢三個內容就係止惡行善度眾生。如果有參加過菩薩戒嘅菩薩，就知道呢個就係三聚淨戒。所以呢個受三昧耶戒咧，就係受菩薩戒，幫佢哋。所以我哋邀請呢啲眾生嚟參與完畢呢場法會，食飽之後，下一個係鼓勵佢哋做乜嘢啊？受菩薩戒。受菩薩戒嘅目的係為咗乜嘢？行菩薩道，知道咧，我哋咪由今生盡未來際，自度成佛，行呢條菩薩道係最安穩、最可以離苦嘅一條路。呢個就係佛鼓勵我哋修行嘅一條路，所以呢邊就係鼓勵眾生行菩薩道。咁行菩薩道有一個比較好嘅地方喺邊度啊？西方極樂世界啊，法鼓山啊，都係啦，但係西方極樂世界係下一世更加圓滿嘅地方，好。咁到呢度受完菩薩戒之後咧，我哋中間呢個金剛上師登台演法就全部圓滿咯。但係每一個法會係唔係圓滿就圓滿啊？因為可能中間你分心啦、眼瞓啦、打夢連啦、睇手機啦，咁你就有啲法會你就冇參與到啦。所以我哋咧就會持兩個造語遵聖造，持遵聖造咧，再一次將功德或者祝福嗰啲惡鬼道嘅眾生，佢哋可以解決惡鬼嘅苦。另外咧，八字造咧，金剛實度嘅八字造咧，希望將我哋今日法會唔係有啲缺漏嘅地方去補齊，跟住最後咧就會用一個偈頌嚟回向俾今日邀請嚟嘅一切眾生，同埋回向俾幫我哋圓滿呢場法會嘅諸佛菩薩。所以呢邊就會有一段叫做六趣偈。頭先係咪有六趣偈啊？回向俾六趣嘅眾生。所以要記得呢一場法會，雖然我哋係以惡鬼道嘅眾生為主，但係其實邀請嚟嘅係六道眾生。所以有冇睇到塵施善利咩？地獄道嘅眾生解脫而能成正覺，塵施善利惡鬼解脫而能成正覺，係咪？地獄啦、惡鬼啦、畜生啦，再來咧人間啦、修羅啦、天人，
我哋都係鼓勵佢哋參與呢場法會之後，究竟都能成正覺，就係究竟成佛。好，差唔多啦嚇，咁又算講好快啦。所以呢個預期研考法會，佢一個可以幫到惡鬼道嘅眾生，都可以超薦我哋嘅歷代先王。再來呢，最主要嘅係我哋參與嘅大眾，大家都可以因為呢場法會有一啲慈悲心或者空性嘅智慧嘅打開，咁我哋呢啲幾千人去安定啲，香港呢個社會係唔係都可以安定啲？咁呢個世界係唔係都可以安定啲？另外一個就係頭先都有講啦，鬼神如果佢哋都比較安穩，呢個世界嘅災難都會少啲。好，所以預期研考法會，點解我哋法鼓山香港道場30週年希望辦呢個法會呢？目的就係希望法鼓山係一個觀音道場，希望將觀音菩薩呢種可以利益世界嘅利益眾生嘅心，透過呢個法會去俾大家知道，我哋希望法鼓山存在喺香港可以利益到呢個社會嘅。再嚟呢，呢個法會有一個好重要嘅點，阿難佢想免除惡鬼嘅苦，佛陀係點樣教佢嘅啊？你想離開惡鬼嘅苦，你就要幫助嗰啲惡鬼嘅眾生。你返公司啊，你想離開，你想離開呢個你唔中意嘅老細，你就要點樣啊？幫佢，咁你就可以離苦啦。所以呢個係佛教教我哋嘅精神，唔係話同佢對抗，反而係互相利益，彼此就可以互相都可以得到利益嘅。好，所以咧，另外一個係我哋想利益眾生咧，係呢個預期研考法會，佢其中有一個段落講嘅，我覺得都好重要啦。每一個法，佢唔係話，佢原本就係嗰邊啦，佢就自然可以生起嘅，唔係咁樣嘅。佢需要一個因緣，呢個法就有機會俾呢啲人可以知道或者學習到。最主要就係講邊個故事啊？就係阿難尊者咯，唔係阿難尊者打坐遇到呢個鬼王，我哋就冇因緣知道呢個施食嘅法門，係咪？所以喺呢個預期研考佢就講咯，絕往國王住世以法力身，不有因緣無有隨分。如果我哋唔喺呢個世間重就因緣嘅話，我哋自己或者眾生都冇機會可以學習到一啲佛教嘅觀念或者方法。所以咧，今日我哋好難得知道佛菩薩幫助眾生需要因緣。阿難尊者有冇幫我哋重造因緣啊？佢用呢個唔係好好嘅呢個故事，令到我哋可以學習施食法門。今次嘅預期研考法會就係一個我哋幫眾生重就因緣嘅一個機會。我哋可以幫邊啲眾生重就因緣啊？你去幫一啲惡鬼道，因為我哋會邀請惡鬼道眾生嚟嘛。再嚟咧，可唔可以幫自己嘅冤親債主、歷代祖先重造因緣啊？你可唔可以幫你在身邊嘅朋友重造因緣啊？係，所以就係呢個機會係一個好難得，令到大家可以體驗到3、4千人一齊嚟修行，
產生嗰個心力嘅一個機會，所以就鼓勵大家未報名嘅快啲報名啊！如果唔知道嘅，有啲人佢唔知道嘅，將呢個信息俾佢知咁你就係幫佢重造姻緣出嚟啦，好，咁就非常感恩大家，希望到時我哋9月6號一齊嚟體驗呢個預期研考法會嘅殊勝，阿彌陀佛。阿彌陀佛。